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啦。其實我想講呢個主題好耐㗎啦，真係。我想講嘅就係儲蓄保險。有好多人成日問我啊，呢隻保險好唔好㗎？啊，呢個回報好高喎。喂，呢間大公司喎，係嘛，實派到錢啦，係嘛？其實係點樣去揀個產品呢？但係我想話俾大家知，呢啲所謂嘅大公司啊，投資好啊，點都好，撥埋一邊先。我哋先講一講係你知唔知自己買緊嗰隻產品嗰個產品結構係點樣先？首先一個儲蓄保險產品，其實佢派息咧唔係咁單一嘅。以往嚟講嘅儲蓄保險產品啦，佢係會有一部分係冇錯，佢派嗰刻係唔保證，但係當佢派咗俾你之後咧，呢嚿錢就係代代平安喺呢張保單入邊噶啦。無論發生乜嘢事情都好，呢一嚿錢都仲喺張單入邊嘅。好啦，而另外一種嘅派息方法咧，就係我派咗俾你之後，嗱，現實上佢唔係派俾你，佢只不過話俾你知，萬一你張單喺今個年度退保啦，唔要啦，完咗張單啦，你可以攞到嘅錢。但係點解要咁樣講啦？因為你唔退保，你張單唔中斷咧，其實呢一嚿錢你見到㗎咋，未必係你㗎。佢可以喺下一年嘅時候，可能就投資失利咯，咁就冇咗㗎啦，係嘛？或者今年同你講1000蚊，下年得返500蚊，係完全冇問題，係都冇違反到個保險合約。咁喺咁嘅情況之下，大家都明白啦。咁變咗佢投資嘅嘢，可以投資進取啲嘅嘢咯。係咪佢唔需要擔心？如果我今年俾到你，下年俾你唔到，係嘛？咁所以喺個投資進取啲，風險高啲，回報自然高啲啦。咁你將嗰個保單上面嗰個建議書上面見到嘅嗰個回報，咪自然靚仔啲咯。但係如果你話本身唔係喎，我對於我自己嘅儲錢都希望有多少少保證方面嘅成分嘅，希望有少少揸拿嘅。咁其實坊間都有好多唔同嘅產品去選擇，所以作為精明嘅消費者，你睇清楚點樣去揀啦。記住問清楚你嘅理財顧問，佢話俾你知邊啲產品先係適合你嘅。Thank you，拜拜。